迎大家收睇沿途有理。咁啊，今日仍然好開心啦，有羅比師傅喺度啦。咁啊，羅比師傅啊，馬上咧又到新嘅一年啦，即係我哋嘅所謂嘅農曆新年啦。咁啊，啱啱過去呢年係蛇年啦，咁啊，馬上又到馬年啦。咁我諗好多朋友咧，一到新年嘅時候咧，都會比較關心一樣嘢嘅，就係我今年運程點樣咧？咁啊，當然啦，呢樣亦都我好關心嘅嘢啦。咁我屬兔啦，咁啊，你知啦，點都要講咗前幾個生肖先講到我嘅。咁啊，事不宜遲啦，我既然咁樣講得，咁今日咧就會開始同大家講下嚟緊一年12生肖究竟運程如何咧？有啲咩需要注意咧？或者有啲咩可以令到大家今年過得更加好咧？咁啊，先從鼠開始先啦，好嘛？好啊。嗱咁啊，如果屬鼠嘅話咧，今年嘅吉星咧就比較弱啲。咁我哋比較明顯嘅吉星係冇嘅。明顯嘅係因為其實佢都有啲比較大啲嘅吉星，有啲係比較副級啲嘅吉星嘅。OK。咁啊，呢個明顯嘅吉星冇啦。咁但係咧，通常嚟講咧，子鼠啦，今年係衝呢個午火嘅。即係馬年啊嘛，咁呢個衝咧係犯太歲裏邊嚟講一個嚴重嘅衝嚟嘅，即係好勁嘅衝撞。係啊，因為一個對住嚟㗎嘛。OK，即係譬如我哋歲破嗰啲咧，我哋譬如客戶啊嗰啲，我哋都唔建議。譬如你今年你個台、你個辦公台係向邊一度咧？如果你本身咧係坐子咧向午咧，咁就唔好啦。因為今年係午年啊嘛，咁所以都會建議啲客戶調一調。喐個位啊。係啦，就唔好向正個太歲。咁啦，好啦，咁我哋講翻啦，子鼠啦，咁今年嘅凶星多嘅，咁啊一方面咧，逢係犯太歲咧，肯定就會中呢個大耗星，大耗就係破財嘅。係啦，咁所以咧，今年咧屬鼠嘅朋友啦，一方面咧就最好買啲值錢嘅嘢，就唔好買即係投資上面嚟講。呢個嘅意思係咪即係我買啲值錢嘅嘢，就等於我已經用咗啲錢？冇錯啦，仲要買啲貴嘅，買樓。金樓，好勁，金樓係啦，金啊樓啊呢啲金，咁啊可以一嚟應咗個大破財，二嚟呢啲錢咧亦都係一個保存係嘛？OK，即係佢有個保值嘅價值喺度，有個保值嘅意思啦。咁另外啦，犯太歲唔知咧，廖 Sir 你有冇察覺嗱？我哋每一年犯太歲，咁啊我哋呢個年紀肯定試過啦。咁逢係犯太歲咧，佢有個歲破嘅。咁歲破咧，其實係一個咧環境嘅變遷嚟嘅，一個大嘅轉變啊嘛，好多時候。佢未必係一定係差嘅。係啦，即係純粹係一個同你本身嘅情況可能自然不同。係啊，因為本身喺八字嚟講咧，我哋嘅年支咧就係年支係我哋嘅外環境嚟。咁通常我哋嘅年支會衝到個太歲嘛，你屬鼠，咁啊年支衝到午呢個太歲，咁你外環境就會變化。外環境最容易變化係咩啊？轉工。轉工啦，冇錯。搬屋咁嗰啲啦。係啦，冇錯啦，搬屋啦，我自己都覺得好型嘅。即係一次搬屋，一次就轉工咁嘅情況。係啦，咁所以呢一樣嘢，你話係佢好壞咧，就冇一個肯定之分嘅，冇肯定之分。但係佢外環境變嘅機會高嘅。係。咁但係仲有啦，咁啊，除咗呢兩個星之外啦，仲有一啲災煞啊，月凶啊，呢啲的確係會對身體啦，對感情啦。係會容易有變化，而且呢個變化係應凶嘅。例如容易有損傷啦，例如感情容易生變啦，破裂啊，係啊，容易。所以人哋成日都話啦，犯太歲咧最好係結婚，一起擋三災。即係我起碼係一個一定必定係 situation 上面有變動。係啦，我變動，但係我應咗個吉嘅。即係我係用一啲好嘅代替咗個唔好嘅，同埋嗰個喜事嗰個能力都好大啦，令到大家即係個正能量啊，可以幫到你，即係叫做應咗呢個劫，即係唔係劫啲應咗呢個境之外，亦都就係向好嗰方面去做。係冇錯。OK，咁啊，如果你話咁嘅情況有冇啲咩可以化解咧？傳統嚟講係有嘅。咁啊，屬鼠嘅話，今年可以帶啲牛嘅飾物啦，牛嘅肉啦。又或者咧可以同牛嘅人做朋友啦咩？得啦。因為我成日都有聽過咧，就係話有啲朋友就會即係講啦，喂，點解同你咁夾㗎？即係咁啱我哋生肖上邊可能即係咁啱就 match 到啦。咁啊，所以就係嗰啲所謂一拍即合啊，或者大家一齊夾份做一樣嘢啊，就可能個效果會好好啊。其實即係生肖之間亦都會有呢啲咁嘅補助嘅。係嘅，因為佢本身咧喺八字咧，佢生肖之間咧有一個六合。其次仲有個三合，咁呢一個咧子咧同埋牛咧係一個六合嚟嘅。咁佢哋本身喺磁場上面係容易吸引啲，因為大家都係外環境嘅吸引。
佢哋係容易喺對外在嘅嘢咧有一個共鳴感嘅，即係可能大家啲價值觀似啲，咁啊亦都可以補助到大家嘅氣場。即係尤其是喺即係今年即係可能即係犯咗太歲嘅情況底下啦，即係所謂嘅一個大嘅衝撞啦，即係去揾翻一啲即係叫做靠山或者志同道合嘅朋友，即係並肩而上咁啊，可能真係容易啲啊面對呢個挑戰啦。冇錯。咁啊帶牛嘅飾物，或者即係交牛嘅朋友啦，咁啊仲會唔會有啲？我頭先都有聽過羅比師傅你講話，就係除咗有六合之外，亦都有三合。三合係其實係啲咩咧？嗱，三合咧本身係一個我哋叫做水火金，同埋水火金木嘅三合。咁土冇三合嘅，咁佢就譬如你馬嘅三合咧就係寅午戌三合咯，咁啊子嘅三合就申子辰三合咯，咁亦都有一啲説法就係帶呢個咧申子辰嘅肉嘅三合肉，就係馬騮、老鼠同埋龍三合肉，所以有時見到人哋話買一串三合肉就係咁解。即係串肉裏邊就包含三款飾物，三個生肖嘅。哇！呢樣嘢我就〜因為我喺生肖上邊咧，即係頭先你講話單一嘅生肖咧，我就聽得比較多啲。係啦。咁啊，但係今次呢個三合肉咧，我啊反而第一次聽。咁啊，即係都要研究下先喎。好啦，咁啊，除咗呢啲之外，仲會有啲咩可以幫到自己咧？即係會唔會有？因為即係譬如好似道教咁啦，咁佢會好多時候即係話去拜一拜嘅。直年太歲又拜攝太歲，攝一攝今年嘅太歲咁樣，亦都同斗母星君咁樣，即係佢單一聲咁啊照住自己咁樣。咁喺佛家上邊會唔會有啲都係有呢啲類似嘅神佛啊，或者係一啲大佬輩嘅人可以幫到手照一照住咧？首先喺佛教咧進入咗中國之後啦，即係佢漢傳佛教之後咧，其實同道家咧係有好多融合嘅，即係好似觀音菩薩咁啦，係咪？冇錯。咁道家亦都有引用下一啲我哋即係佛教嘅，即係《西遊記》啊，會唔會啦？有個如來佛祖咁樣係嘛？咁啊，你上面玉皇大帝咁啊，即係其實係一個，我覺得係一個去到一個新嘅文化，佢必須要做嘅一樣嘢，令到佢互相大家都冇咁抗拒咧，或者即係本身接受嗰啲教和諧啲嘅。咁我就覺得呢一方面漢傳佛教啊做得好好嘅。咁啊，所以亦都冇排斥嘅。我哋喺廟宇啊，我哋又見到有佛家嘅像啦，其實都佛陀啊或者菩薩嘅像，亦都有道家嘅神，都見得多嘅，係啦。咁所以其實攝太歲啊，或者燒太歲衣包啊，咁有一啲道家同埋佛家都有嘅寺廟咧，其實都有做嘅。即係，但係其實若果即係咁講，即係點解我頭先提出呢樣嘢咧？就係即係我哋唔好刻意去細分嘅情況底下，跟當然就係話好多師傅都會就鼓勵大家，我可以照攝太歲嘅，或者去化衣包嘅。我都會㗎，我都會。咁即係呢個我反而都覺得係羅比師傅講得啱嘅，即係大家都唔抗拒，亦都係兩個文化之間有啲融合。而我哋成日都講啦，即係所謂大嘅宗教信仰咧，即係向好嘅宗教信仰咧，其實只要個本意唔係話作奸犯科嘅，冇錯。即係基本上大家做嘅嘢可能都相類似，只不過可能大家信奉嘅一啲神明或者係一啲所謂嘅標誌性嘅大佬啦，唔同啦，即係好似你基督教、天主教一個信天主，一個信耶穌咁啫嘛。咁但係其實你如果即係講得去唔細分嘅，有好多時候就聖父、聖子、聖神都係一齊噶嘛，即係都係擺埋一列噶嘛。咁即其實喺嗰個本意上面，其實所有嘅好嘅宗教啦，都係向善嘅為主嘅。咁至於籠統啲咁會做啲乜咧？咁就每個宗教自己都會有啲取捨啦，或者會有啲選擇啦。咁好啦，咁啊會燒衣包，會攝太歲，咁會唔會可以揾啲咩大佬幫拖先？嗱，其實咧喺漢傳佛教嚟講啦，咁我亦都有一個叫做説法，係有個本命佛嘅。呢個我有聽過，好似我屬兔咧，我之前有上網查過，嗰個好似係叫做文殊菩薩。係啊，李 Sir。咁呢啲情況，即係我可以點樣去揾文殊菩薩幫手咧？即係我屋企要供奉一個像，或者我要去拜一拜，或者去點樣先得嘅咧？嗱，咁啊，一般嚟講咧，其實喺佛家嘅角度啦，最好就供奉像嘅，像係最好嘅。係啦，即係擺喺屋企啊，咁啊，而你有一啲水啊，其實唔需要話好複雜嘅，有啲水，擺杯水喺度，擺啲水，咁啊擺眼燈，或者嗰啲酥油燈，
我哋叫供燈，咁亦都可以放啲花，咁其實就已經可以供到一個像㗎啦。咁如果你話哎呀我屋企唔方便擺嘅，咁你亦都可以帶起身嘅。佩戴型嘅飾物都得嘅。佩戴飾物都得嘅，好似今年犯太歲嘅鼠咁樣啦。咁其實可以帶一個千手觀音嘅菩薩咁啊嘅玉啊或者木啊嘅一個像帶起身都可以。即係都可以嘅。係。OK，咁啊當然啦，即係你帶咗，即係好多人都會有唔同嘅諗法啦，即係驚我帶咗可能又唔食得牛肉啊。嗱呢個就我哋之後先再去研究呢個問題。即係而家我哋先講咗就係，即係如果你譬如假設係屬鼠嘅朋友，咁即係犯咗太歲啦。咁如果從即係我哋偏向佛家啲或者佛教啲嘅一啲做法咧，我哋可以亦都選擇。即係因為道教你係選擇拜太歲或者攝太歲或者點樣啦，咁啊我哋道家咧可以揾你哋嘅本命嘅佛去幫手嘅，係咁啊就可以帶一個千手觀音像，係千手觀音嘅，即係馱住又得，或者喺屋企擺又得。OK，咁啊仲會有啲咩特別需要注意咧？屬鼠嘅，如果係今年。屬鼠嘅朋友咧，如果你話仲要注意嘅就一方面就當然健康啦，容易整傷。最主要係健康。係啊，佢始終佢會應咗嘅，即係佢會應兇喺身體，譬如擦傷啊、啲筋骨啊嗰啲情況。咁傳統嘅説法，你可以去洗牙啦，洗牙應咗嗰個流血啦。係啦，即係我受咗傷嘅，我洗牙嘅時候受傷啊，捐血嘅時候又出咗血，咁亦都可以話咧着一啲紅色嘅衫。尤其係喺呢個農曆嘅5月同11月，即叫見紅咁啦。係啊。好啦，咁啊大家記住咯，農曆嘅5月同埋11月就特別要小心啦。咁啊，即係尤其是就係一啲健康上面啦，即係損傷上面嘅東西要特別注意啦。咁你即係一啲好籠統嘅做法啦，就係即或者坊間啦嘅約定俗成嘅做法就係可能我捐血或者洗牙咁啊，去應咗嗰一個血光之災。係。OK。跟住落嚟，我哋又講下牛嘅朋友啦。今年牛好唔好咧？嗱，今年牛嚟講咧，其實都係犯太歲嘅。哦，怪唔知佢兩個要並肩而行啦。係，因為牛佢本身咧，佢係屬於一個咧，我哋叫做害太歲。係。咁啊，害太歲咧喺犯太歲裏邊嚟講咧，算係比較 minor 少，即係比較冇咁嚴重嘅。係啦，冇咁嚴重，但係咧都會形成咗一啲咧，可能係是非啊、煩惱啊。精神層面啲嘅問題，咁所以咧，呢一方面咧，犯太歲咧，亦都係可以一陣間我哋講下有啲咩可以化解咁樣啦。咁我哋先講下今年屬牛嘅吉星先。係。咁今年屬牛嘅吉星有紫微啦，龍德啦，咁呢兩粒星咧，好似都係啊，我印象好都有啲把炮喎，大星嚟㗎嘛。紫微龍德咧都係大星嚟嘅。咁紫微龍德主要係 for 呢個領導能力，同埋工作上面嘅貴人，係啦，咁可能又係有機會出現一啲升職加薪啊嘅情況，係啦，咁啊，所以咧今年的確嚟講咧，多啲走動啊，喺工作上面咧可以進取一啲，咁就容易遇到貴人啦，同埋容易你嘅表現咧容易俾人睇到，因為畢竟嚟講啦，可能平時呢個世界講機遇嘅啫，係你平時好勤力，但係當冇人見到啊。嘅時候，你又咁啱偷咗懶，咁就麻煩啲。冇錯。咁你平時都勤力，咁今年咧更加容易俾人睇到。咁啱俾人見到好嘢。咁啊，最好今年出力多少少。咁所以屬牛嘅話咧，今年係有機會嘅。好啦，咁但係空星上面有啲乜咧？空星上面咧就比較少啲，即係個影響力少啲，但係都多少少嘅星比較。即係多星，即係學你頭先話齋，即係大嘅空星就未必有，但係就細嘅就冧冧有好多啦。例如有啲咩咧？有暴敗啦，有天厄啦，有歲煞啦，有六害咁呢啲嘅。咁呢啲咧其實主要嚟講咧，都係我啱啱講咗啦，都係一啲情緒上面，或者係啲小人是非上面嘅嘢。咁其實基本上咧，有紫微有龍德啊，你有啲貴人喺度射晒啦，已經射住你，咁基本上啲小人咧都發唔到啲咩就問題不大啦。咁至於咧，你如果啦情緒上面嘅問題啦，咁我覺得大方向上面嚟講，你嘅際遇唔差咧，個影響都唔算太大。最主要就唔好俾自己太過大嘅壓力。即係勤力一回事，唔好太大壓力。即係因為頭先都講過咧，啲精神層面嘅事情會有啲，即係會有啲棘棘地啦，即係有少少棘棘啦。咁啊，如果呢啲咁嘅情況底下，就當然唔好俾自己咁大壓力啦。咁啊，因為壓力係直接就會影響到你嘅精神健康嘅。
係啦。咁好啦，咁啊頭先就講啦，咁我順帶又繼續問咯喎。咁屬牛嘅朋友有冇啲咩 friend 咧可以揾啊？即係大家啊多啲一齊食飯飲茶，或者係喂揾下可能分分鐘你嘅頭先講嗰啲龍德啊、紫微啊啲所謂嘅吉星，啲朋友就係嗰啲生肖啦。係有啲咩生肖可以幫到手咧？嗱，牛咧本身咧同鼠咧，啱啱我哋都講咗啦，鼠嘅朋友就要揾牛嘅朋友，牛又要揾翻鼠嘅朋友，咁所以呢兩個生肖咧，今年的確係可以互動多啲嘅，係有好嘅幫助。咁而帶方面咧，亦都係帶老鼠咯，即係帶老鼠嘅飾物啊，帶老鼠嘅一啲公仔啊，咁啊都有幫助。至於你話玉器上面就更好添啦，因為我哋不嬲嚟講犯太歲咧，其實帶玉咧可以有保平安嘅功效。即係佢本身玉嘅一啲基礎屬性就係平安啦，即係大家都聯想到。係嘅。OK，咁好啦，咁亦都問一問啦，咁屬牛嘅朋友佢嘅本命佛又係咩咧？屬牛嘅朋友咧就係佢嘅本命佛係虛空藏菩薩。虛空藏菩薩係啊，咁啊虛空藏菩薩咧就你上網可以睇一睇啊，即係上網可以睇一睇虛空藏嘅菩薩，佢本身佢背後佢嘅特色係點嘅？因為你帶嗰個本命佛嘅情況下，你最好都有啲了解，都要有啲了解啦，係嘛？即係我依家呢個大佬射住，咁起碼我都要了解下佢先。我要知道大佬咩背景啊嘛，係咪先？即係信錯大佬。即係可能千手觀音咁，大家從個名都容易估到，係一定係好多方法、好多手，即係可以幫到人。即係呢個啦，例如文殊菩薩，咁好多朋友都可能識嘅，係智慧嘅代表，係啦。咁虛空藏菩薩係咩咧？呢個大家屬牛嘅朋友上去可以揾下。係啦，咁你大家都要研究下啦。咁當然啦，我哋稍後咧亦都會為大家咧都去進搜羅啦，即係去揾一啲即係相關嘅一啲飾物啦。咁當然你唔一定係要揾我哋去幫手嘅，咁你可以喺坊間去揾都得。咁當然你信得過我哋嘅，咁我哋都會提供一啲咁嘅途徑俾你哋去揾呢啲咁嘅適合嘅飾物啊，或者係東西啊，或者係擺設啊，去佩戴或者去供奉。咁啊，即係省時又省力。咁啊，鼠牛虎，咁屬虎嘅朋友今年又點樣咧？嗱，屬虎嘅朋友咧，今年就唔係犯太歲嘅，反而咧佢係合太歲。咁係 good 嘢嚟㗎咯喎 ，good 嘢嚟㗎，因為有合咧就或多或少對呢個人緣有幫助。係即係會有人會主動會靠近你。我哋合嘅大方向係咁，咁啊虎係屬於三合嘅生肖，啱啱我有講過，六合或者三合啦。佢係一個三合太歲嘅生肖，佢同大歲 friend 嘅，係啦，咁所以咧今年佢嘅吉星咧主要源於係呢個三合太歲，咁啊三合太歲咧仲有一啲嘅好處咧，就係除咗人緣之外就係感情。咁今年即係咪屬虎嘅朋友就有機會單身嘅可以脫單啊？即係如果分教啲咧，即會唔會都有幫助咧？有幫助嘅，係啊，因為三合佢始終嚟講咧係靠近嚟噶嘛，即近就越近啦，更近啦，即係佢會令到你嗰個吸引力大，係啊，咁所以今年的確係容易談婚論嫁。咁啊，首先屬虎嘅朋友就可以加把勁啦，今年即係關於脫單啦，或者係即係揾另一半啦，咁啊一定就有啲幫助啦，今年係。咁啊，空星啦，咁都要講下佢嘅空星啦。咁啊，空星咧，其實大家聽多咗啦，其實不外乎嗰幾方面嘅啫，即係情緒啊、健康啊，或者事業啊、是非啊呢啲。咁今年咧，虎嘅空星咧有白虎啦，子背啦，咁呢一啲咧都係一啲咧，我哋話係一啲是非星嚟嘅。白虎咧或多或少亦都有少少係嗰啲損傷嘅，即係有時有啲開刀啊嗰啲都關白虎事。咁子背又更加明顯啦，就係俾人篤背脊。嗰個指嗰個背係嘛？係指住你嘅。OK。咁子背，咁啊，所以咧基本上咧，今年你有人緣，亦都多咗一啲感情嘅事，但係亦都會有對手出現，因為子背啊嘛，有啲人可能唔抵得你，你咁紅嘅，咁啊自然就會招嚟一啲嘅小人是非，咁所以呢一方面咧都係要化解啦。咁啊，其實如果化白虎咧，都可以用一啲行善啊、捐下錢啊，呢一啲都可以化解到。即係佢呢個就可以一啲行動化啦，就亦都可以去幫手化解呢樣。冇錯。咁至於你話
帶嘢方面咧，佢又唔係一個犯太歲嘅生肖，我又覺得唔係話一定要需要去到帶。即係唔需要太過緊張呢樣嘢。係。咁好啦，咁當然啦，就你頭先都講過啦，佢如果同太歲係合嘅話，咁其實係咪即係佢可以我而家推你啊？即係咪帶馬嘅飾物佢適合咧？帶馬嘅適合咧，佢係一個三合嘅情況。但係其實如果以帶嘅角度，帶六合會好啲。即係如果帶嘅話，就帶六合會更加好。係啦，帶六合會更加好啦。如果你話想帶嘅話咧，就帶九會好啲嘅。帶九會好啲嘅。係。好啦，咁亦都會幫大家問下啦。咁屬虎嘅朋友，佢嘅本命佛又係咩咧？帶咩本命佛好咧？帶本命佛咧可以帶虛空藏菩薩嘅。咦？頭先啱啱屬牛一樣。係即係其實喺本命佛裏邊咧係會有即係所謂唔好講重複啦，即係會有一兩個菩薩會睇住兩個生肖咁喎。係冇錯。OK，即係都係虛空藏菩薩。唔好意思，我啱啱咧我修正翻先。係。因為啱啱如果屬虎嘅話咧，佢個三合咧係帶九啊嘛。咁其實佢六合咧其實係帶豬嘅。帶豬。即係講翻。但係今年就唔係話一定要帶。即係唔需要一定要帶啦。咁當然我哋都係嗰句，就係即係俾多啲 information 啦。係啦，俾大家參考。即係你話哇，我好想即係令到自己更加好啲。咁因為頭先都講過啦，合呢樣嘢咧，點解我哋最初講呢個合嘅問題咧，就係或者帶啲咩飾物咧，就因為可能你犯咗太歲啊，即係你可能你自身嗰個力量可能冇咁好咁樣，咁當然就希望尋求我哋去幫手啦。咁當然你話我本身都好勁嘅，但係我想再勁啲，咁我都可以選擇做呢樣嘢。咁所以亦都為大家即係唔好咁謀求福利啦，就係幫大家知清楚問多啲。咁記得啦，屬虎嘅朋友咧，除咗即係頭先講三合嘅生肖之外咧，咁六合啦，咁最好帶豬啦。係。好啦，咁好快咁，我哋已經講咗3個生肖啦。咁咧轉頭翻嚟咧，咁我哋會再講之後剩翻落嚟嗰9個生肖。